我係打完拳賽之後落去 disco 做，嗰時我老細大哥成日落嚟河東玩啊嘛。我話不如你出嚟跟我啊咁。就講一句跟咗而出。打拳咁耐，我未試過俾人打暈，兜口兜面咁，就呢個位，呢個裂開咗，盧偉光爆咗，又係半粒鐘，哇！花時嶺啊，接完之後又照拍，我哋唔會休息嘅，真係踢埋嚟噶，翻到屋企喊啊，自己腫晒噶，你睇翻我同阿周比利打嗰場，兩個都入醫院啊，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做反派嘅。